從來冇食過花生油個。我嗰個05年㗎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05年嘅喎。啊，細個唔得，細嗰個太細啦。羅定荔枝好食啊，好食，邊度嘅荔枝都好食。食豬油啊！04年啊，啱㗎啦，04年我嗰隻05年嘅公子哥，可以喎，穩穩陣陣喎。等我同曾成佬講講先，係喎，10拿9穩喎，真係架身堂好啊，真係架身堂好啊！喂，我仲有個細㗎，公子哥，你有呢個米米。到時候我個女去到你屋企啊，你有呢個米米咧，你就要幫補下我個細㗎嚇，老老實實講嚇，你冇孤寒兼縮骨嚇，你要度啲水過嚟俾我個女攞翻屋企啊，等個細佬讀書個，知冇知啊？乜嘢東東啊？你喺邊度啊？阿單身㗎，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度？乜嘢東東？我兩個不是少爺，我個公主，哎呀，你又真係搞笑咯！我個公主21歲，同埋個仔21歲，最細嗰個2歲，一樣咁大㗎。我嗰個你以為啊？叫肥佬出鏡，佢唔夠膽出鏡㗎，佢唔夠膽出鏡㗎。你叫我點出鏡啊？係兩個少爺啊，冇辦法啊！我冇咁講啊，開心係你講㗎咋，你嗰隻閪佬。蔡增成邊度？蔡增成邊度啊？乜嘢教授？嗱，我直播間個教授來啦，啊，知冇知？幫我交個電費，交個1毫子嘅電費，做數據先係㗎，知冇知？冇龍眼，係喎！我啱先就要講明喎，我同你講喎，到時候你要俾呢個東東啊，俾啲我個女帶啲翻去俾個細佬讀書喎，知冇知啊？係啊，如果係咁樣，我同意嘅喎。啊，因為我嗰隻細個差咁遠，要咪做死我同曾成佬喎。曾成佬都50歐啦，再過10年我個細嘅先10歲。曾成佬60歲咯，你以為啊？你就冇諗啦，你嗰啲閪佬真係服啊你啲人咯，我真係唔出街賣嘢，出街水浸街，你同我講出街賣乜嘢啊？你幫我負擔一啲係咪啊？係咁講啫，你冇水我添喎。阿公子哥，你冇水我喎，我氹咗我個女過去你屋企咧，你就水我喎。我都有一個啦，開心，你以為我冇啊？新塘徵收某屋住啊！你都睇少嗰啲曾成佬，隻都揸住幾棟樓收租，你同我講話曾成佬窮啊！你同我講啊，最富曾成最有米嘅都係新塘佬。唉，真係唔明白你嗰啲點諗個。阿95後，你又搞包震係咪？你自己都想揾2+1。阿95後，你又真係咁樣唔得㗎，會翻船㗎，閪佬啊，老老實實啲。啊！我勸你啲人咧就真係老老實實啲，係嘛？我有一個女唔夠派，個女係生嚟派嘅咩？啊！生嚟養老㗎個女，知冇知啊？嗱，又有一個競爭對手嚟咯。阿公子哥，我都唔明白你啲人點解會成日睺住我女㗎啦？你又冇見過我個女，啊！就係出過一次鏡。出過一次鏡係舊年啊放假嗰陣時，在肇慶玩。我諗你個班啊，你個班閪佬咧記得好實個，
睄嗰一眼都記得個。10月芥菜起身啦，想見見肥佬啊！佢好怕醜㗎，見乜鬼肥佬？你見我仲好過啦。我叫曾成佬同我一齊直播，佢好怕㗎，我都唔明白佢。唉，你冇見過我，你好似係今年先刷到我㗎，公子哥，你今年你先刷到我㗎，我係同佢喺肇慶。